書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同大家預告下啦。咁我哋係冇錯，咁我咧就4月7號會跟學校去一個叫新加坡嘅交流團啦。咁到時候咧，我又開心樹啦，咁我哋會喺 YouTube 嗰度咧就會拍少少嗰啲飛機餐啊，我哋到時候有啲咩玩啊，例如環球影城啊咁樣，我哋會拍翻俾大家啦。咁我哋都係跟學校去嘅，所以到時候其實我夜晚會收手機，所以其實剪片時間會耐少少。所以我通常應該會攞部 GoPro 去啦。咁到時候都係搭新加坡航空噶啦。咁啊凌晨5點半要喺學校集合。咁睇下視乎情況啦，到時候會唔會開 live 啦？咁如果開 live 嘅話，大家就可以睇睇啦。咁就4月7號嘅4月7號朝頭早就出發啦，4月10號夜晚返香港。OK， 暫時預估到咁多先，咁都係飛機個機程就4個鐘啦，都係搭經濟艙跟學校。好，咁都係咁先，拜拜。